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大埔白石角嘅 Route 83。嗱，呢度睇到咧佢嘅茶餐咧，每個咧都係40零蚊嘅啫，主要係嚇。咁啊 burger 就貴少少啦，50幾蚊，但係真係冇投訴㗎。尤其是個 A 餐嗰塊豬扒咧，炸得非常之香啦。咁佢嗰個湯咧，呢個番茄湯咧係冇投訴啦，真係49蚊，都係嗰句。咁樣咧，我哋睇下佢嘅 lunch set 啦。講一講佢呢一度嘅交通啦。咁當日咧，我哋就係揸車嚟嘅。咁啊就咧泊嗰個屋苑啦 ，Silicon Lane 個屋苑停車場咧就有啲麻煩，因為咧你係要登記嘅喺個保安處嗰度。咁但係一個好處咧就係係有位嘅咯。咁嚟到 Route 83又唔多人，比較靜咧，亦都有啲綠色嘅嘢望下咧，坐喺度非常之舒服嘅。咁佢嘅咖啡咧，之前我都嚟過買外賣嘅。咁呢個 Ice Latte 就24蚊，如果你買外賣，又係冇投訴，因為咧比 McCafe 一定好飲好多噶啦。咁甚至乎比40零50蚊出面一杯咖啡咧，嗰個水準咧都有得揮嘅嚇。朋友咧就嗌咗個 burger 啦。咁佢嘅 burger 就係有少少乾咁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冇投訴，因為佢嗰個薯條非常之好食。咁啊 truffle fries 加10蚊啦嚇。另外咧，我就叫咗呢一個 wrap 啦。咁啊比較特別嘅，因為咧佢 wrap 住嗰啲係平時你喺 pizza 裡面會揾到嘅餡啊，例如芝士啊，同埋少少肉咁樣食起上嚟咧係有 pizza 味嘅，好得意㗎嚇。咁又係呢個價錢40幾蚊，真係冇投訴啦。咁我相信我哋會翻嚟幫襯㗎嚇。可能下一次咧試下午餐都未定。咁行翻鋪頭出面咧就一辣嘅鋪頭同埋食肆嘅。咁我哋試過一間台菜啦，咁就個鹽酥雞就真係麻麻地嘅。咁你個人可以自己考慮下去唔去啦。另外就係有間 pet shop 啦，可以幫狗狗沖涼。仲有咧就係一間一田啊，咁樣雖然唔係好大啊，咁但係咧佢裡面都唔少減價貨品，因為可能真係唔係話太多人幫襯啊。咁有啲可能即日到期嘅嘢都有折扣㗎嚇。希望你鍾意段片啦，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